OK，咁咧今日咧就係一個全新嘅 Outlook，關於嘅 Samsung Health，你會見到咧係 Samsung Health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全新嘅好靚一個嘅 Samsung Health 啦，非常靚，非常靚。如果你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啲撳 subscribe 啦！今日咧我將會講下啲三個嘅基本嘅功能咧，你一定要參考啦，因為咧都係關於你嘅健康嘅。OK， 咁頭一樣嘢咧就想講下步行啦。喺上邊呢一度咧，你係可以有幾個選擇嘅。今日咧我就講下呢個先啦。咁呢個咧其實係好基本嘅，就話俾你聽，你行咗幾多步啦？你個做運動幾耐啦？同埋呢度咧，你今日行咗幾多步啦？你係可以撳一撳佢，你係可以睇一睇你行咗幾多步嘅。你見到呢一度咧，你係睇得到嘅。OK， 再入到去嘅話咧，係可以話俾你聽，你今日行咗幾多步啦，或者今個星期行咗幾多步啦，或者今個月行咗幾多步嘅。喺下邊咧睇到晒。OK， 咁因為你 update 咗嘅話，你都係可以直接升入去新嘅 version 嘅，咁所以變咗咧，呢啲資料咧唔會唔見晒嘅。OK， 咁下一個功能咧，我哋就想講下咧瞓覺啦。第三個呢一個嘅功能咧，其實有好多嘅資料你應該要知道嘅。咁你會去到第一個啦，叫做睡眠嘅。去到睡眠之後嘅話咧，如果你去到中間有一 part 咧，就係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個睡眠時間係幾多。但係呢度上邊咧唔止睡眠時間喎，仲有一個分數啦。佢話俾你聽咧，你值幾多分？見唔見到？你 highlight 咗呢個之後，點解佢俾56分俾我咧？你係可以詳細解釋俾你聽，點解你係值幾多分嘅？如果你齋睇呢一個嘅話，其實覺得哇，其實真係好靚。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資料。嗱，呢個就全新嘅功能啦，或者全新一個 Outlook 啦，係真係好靚嘅。瞓覺時間3個鐘頭05分鐘，呢個就有睡眠嘅時間啦。如此類推，去到最下邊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嗰啲線啦，話俾你聽你幾時扎醒咗啊，幾時冇瞓，即係瞓得唔冧啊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佢話俾你聽咧，你瞓得深唔深啦？OK， 有晒全部啲資料嘅，你係可以再睇一睇啦，你係可以睇下你個 pattern 點樣嘅。OK， 咁去到最下邊咧，就係你個血壓啦。再下邊咧就係你個鼻鼾啦。咁通常嚟講咧，最新嘅 update 咧，唔知點解咧係冇錄到我鼻鼾聲啦，或者我真係冇鼻鼾聲，我真係唔知道嘅。呢一個咧，其實咧最重要就係體溫啦。OK， 你個體溫有冇降低？呢個咧你要睇清楚啦。跟住就之後咧，呢個就係心跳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過去嘅7日咧，佢就話晒俾我聽，我嘅情況係點樣嘅。總之你要帶住呢隻手錶啦，係可以 track 到晒呢啲全部嘅嘢。呢個咧就係關於你睡眠嘅嘢，就會俾一個嘅分數俾你。俾個分數俾你睇一睇，喂，其實你係咪要 check 一 check 咧？或者你要小心啲喎，要注意喎，以上推啦。咁我哋出翻去嘅話咧，就係心跳啦，最簡單啦。你撳一撳，又咪你撳一撳呢個就係呢個就係你個心跳啦。你撳一撳佢嘅話咧，咁咪話俾你聽你個心跳係點樣咯，就係咁簡單嘅。OK，咁我哋出翻去。咁我哋咧就要去休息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如果你多壓力嘅話咧，佢就會話俾你聽，喂，你係可以做呢啲咁嘅運動咧，可以自己休息下嘅喎。OK，咁你係一撳開下一頁，佢就教你點去休息嘅。OK，如果呢個重要嘅話，你係可以用呢一招嘅。咁最後一 part 咧，我想介紹咧就係抗氧化指數啦。呢一個嘅最後一個 session 咧就係食物啦。咁去到最下邊呢一度有一個叫做抗氧化指數嘅。OK， 咁一撳佢，你係可以測量嘅。OK， 咁你就之後你撳確定咯。確定意思就係話咧點樣咧？佢呢一度啦，有隻錶啦，你就擺呢個手指公。咁你就之後咧，佢就會測試啦。咁咧，佢會有個數目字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呢個太低啦，而我個電話咧都係講話非常之低嘅，要去到呢一度先係一個好嘅
結果啦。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一個測試咧，喺個手錶咧已經係可以做得到嘅。OK， 所以記住喺呢個健康嗰度，去到最尾你會見到有個叫做抗氧化指數嘅，經常 check 一 check，睇下你健唔健康，就咁樣樣嘅。OK， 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就見到你，拜拜。